格仔街。佢放頸啊！綠色一個，綠色醬，呢個紅色仲啊，我係咁意滴一滴佢都好啊！你耐咗一滴都見到有力啊！紫色啊，就放喺度。係喎，係咪呢兩行啊？你試埋呢次唔得，叫佢擺個位啊！格底間、格雙色、格花位、格雙色、格底線、綠色格邊位，仲係綠色位揀格雙色。格底間、格雙色，格底絲、格花位。綠色做啱睇㗎，格雙色，一入到落下面，格雙色，做啱位，格底間，得唔得啊？今次放頸啊！哇！得唔得啊？要唔要翻出嚟啊？你叫人擺出嚟啦！好逼啊！今日好多人。唔夠彈啊！好㗎啦，唔係醉咗啦，我入唔到喎。嚇？佢連入都入唔到喎。我咁樣擺放嘅。叫佢 set 過啊，唔好攬住啊！兩盒啊！第一次夾到兩盒，誒爭啲線。佢連嗰邊都入唔到爪嘅喎。你知唔知呢隻咧係冇透明袋包裝？兩盒喎。揾佢撞佢啊！揾佢撞呢個。撞頂住咗啦，依家出唔到咯喎，線右邊嘅啫喎。格底間，格彎位，即用兩盒跌咗一盒。格底線，黃色嘅位對餐嘅揀。冇啦，應該出唔到。格彎位，格底線，格底間，格雙色。嗰邊後邊多嘢咧做。格雙色，格底間，綠色格底間，黃色格邊位，格雙色，格底線，中黑色，格底間，紅色裝，格底間。仲撞得掂咩？點夾啊？斜得滯啊，同埋夾個位唔多。紅色一個仲咩？格彎位就雙色，一盒嗰個重啊！終於撞跌一盒啦，可以試到我哋想試嘅嘢啦。唔叫佢 set 啦，由佢啦。呢個玩咗4次中啦，今次超好彩啊！係用個勾嚟勾圈圈嘅。啊，你攞埋嗰盒啊！有幾多樣嘢啊？其實8樣嘢啊，算多咯喎！8樣啊，圈唔係啊。玩咗5、6次咯喎，差唔多啦。但係好難啊！頭先我玩咗幾次，嗰個人都有。勾標籤機會仲快。猜嘅咯。但係見唔到個標籤咪閘住咗。咁冇啦，應該專登閘住啦。
夠厚喎，佢話有啲向下彎嘅。佢話我有少少。先買呢個先啦。你買呢個啦。夠厚喎。我這邊買都好多錢。買10個。係入得啊嘛。黃色1個鐘啦，紅色鐘、綠色鐘啦，綠色、紅色又鐘啦。玩黃色雜邊位雜細間。綠色係餅，紅色底殼，底皮包嘅底，紅色一片一對對同時。混位驚唔驚到啊？綠色係個名嘅點解會？你叫佢養一養啫嘛，對佢講啦，佢唔知啊嘛。一陣 hold 住先啦。哇！啊，線走咗啦，冇啦。夾實喎，好舊啊！而家要夾下層咯。係啊，依家變咗要夾下層。我夾實。依家條新呢度10蚊2個。入唔到啊！佢而家全部都係入下層，即係你而家嗰層咪啱咯，低少少嗰個。歪咗嘅都，咁算啦，唔玩啦。今日好似幾好，再嚟試一試。呢個真係 set 得好難，其實佢個勾都會俾個圈頂住。我試下啦。我買啲煲算啦。應該係點啊？你上勾套咗入去。前啲。唔好咁啦。佢哋好似改咗 setting， 冇咁易放爪咯。快啦，幫手！執嘢，執嘢。一七，一七。你抽完後，如果嘅前呢個位係咪都係抽後？一七。夾樣樣嘅。再電車仔啦又。入唔到喎。一到啊！辛苦啦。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撩唔撩到啊？真係撩到咯！紫色我哋未有喎，點解全部紫色都睇唔到係咩嚟嘅？哦，嗰個舒服啊！
3個都唔似你值得份。紅色茶愛太厚啊灰！色餐士先作咗名。但係已經冇喐過咯，好似。入唔到爪喎。紅色茶餅。而家到啦，加入到。你試試嘛？你嚟啊！紅色茶餅，灰色茶餅。紅色茶士小隻餅。唔玩啦，下次先。第二嘢係咪啊？綠色茶，大唔大力啊？哇！你入都入唔到，唔使大力喎。紅色嘅啱位，sorry，今日點樣啊？頭先驚入唔到2號部分佢仲要左右掹㗎，黃色餅，同埋係要中間啲好似，唔啱好似頭先咁大煲喺出邊唔得喎。啱位。好難喎咁呢個。就咗餅派啊，繼續努力唔好灰心。紅色呢一個嘢兩隻手，1號半6號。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呢？我哋咧少咗好多去日式機補夾啊！咁啊好多時發現咧都要補夾先出到貨，所以咧我哋就改咗去玩台式機多啦。好啦，同大家抽200訂閱嘅 Time to Chill 啦。最翻時間應該係3月3號、3月10嘅。正確答案係用咗410啊！咁符合要求嘅有80幾個留言，咁已經篩選咗啦，一定要410呢個答案先至啱。咁事不宜遲，快啲抽個結果咯喎！結果係呢位觀眾，佢抽中咗我哋200訂閱嘅 Time to Chill， 記得喺 IG 聯絡我領獎啦！多謝支持啊！